第二條問題就係點解 private key 就係安全？因為咧，你用 private key 去管理啦，即係例如話，可能你係 MetaMask 或者 Ledger 或者甚至我哋 Desmos Profile Manager 咁樣呢啲我哋叫做non-custodial wallet 即係非託管方式嘅。咁咩叫託管方式啊？JPEX 咪咯 ，JPEX 被託管嘅方式咯 ，Binance 咪託管嘅方式咯 ，Coinbase 就係託管方式㗎。所以我哋用自己嘅private key，用呢啲 non-custodial wallet 去管理個加密貨幣咧，就真係我哋直接去同嗰條區塊鏈互動嘅你見到上面Bitcoin 嗰個 wallet 係真係我直接擁有、直接可以控制嘅。如果我哋用 custodial 嘅，例如 JPEX 例如 Binance 咁樣或者其他唔一定係中心化交易所可能係一啲中心化第三方嘅託管服務，咁咧其實我哋就冇得直接同個區塊鏈互動嘅，就係嗰啲第三方去同區塊鏈互動。我哋嗰啲所謂嘅錢咧，其實就係放喺，其實唔係放喺，其實根本我哋冇 control 嘅。我哋只能夠信嗰個第三方，首先會信佢唔會俾人哋 hack 啦。然後要信佢唔會出蠱惑啦，係啦，而往往係咧出事嗰陣時咧係呢兩者都有嘅。喺牛市就未必見到嘅，一熊市咧就會發生呢事噶啦。所以其實你我哋由2022年開始都見到啦，由 Celsius 到 FTX 跟住香港 AAX 到而家 JPEX 喺世界各地都發生緊唔同嘅當地嗰啲交易所嘅一啲問題嘅。通常就監守自盜啦，係一個浪跌落嚟咧，即係冇事嗰時，可能佢哋一直以嚟都監守自盜緊嘅。牛市就冇所謂嘅，未浮現到個問題嘅。市況一逆轉咧，佢哋冚唔到咧，即係個紙包唔到火，或者你10個坑渠9個蓋呢一啲問題咧，未浮現到出嚟咯。熊市嗰陣時，咁就會爆噶啦。所以就係話我哋自己用自己 private key 去管咧，嗰個風險就係咧我哋自己唔見到條 key 啦，或者我哋自己俾人 hack 啦。咁所以就係你相對而言，你覺得邊樣風險大啲？係啦，你唔見到條 key，或者你俾人 hack 大啲，定還是你用嘅第三方嘅服務出事嘅機會大啲？我就傾向咧，就建議大家唔好用一個black and white 嘅方法去睇呢件事啦。不如兩樣都用啦，係嘛？對新手嚟講，就一方面你分散用中心化交易所啦。我之前都講過啦，上 CoinGecko 睇 Trust Score 9我above 嘅，咁你試用啦，有大把俾你揀啦，已經係啦。點解你要用啲即係得罪講嗰啲本地濕鳩 exchange 咧？犯不着啊？點解要咁做咧？咁當然你話係咩 OTC 嗰啲需求咧，咁係另一回事啦，係啦。咁大家可以睇我另一篇文講我嘅一啲出金入金嘅方法嘅。我覺得大家寧願走啲複雜少少、成本高少少，但係 reliable 嘅方法去做，而唔好承擔 JPEX 呢一隊係全輸嘅，即係你輸係輸晒嘅，係啦，有可能係即係唔會話10蚊輸1蚊2蚊，係10蚊你冇咗就冇咗，因為對方有可能佢根本就係全心靠害啊嘛，全心我唔係話某啲交易所即係你用第三方嘅服務就有呢機會發生呢件事嘅，就係對方全心呃人嘅話，咁你係人哋精心佈局，你係避唔到嘅喎。咁人哋精心佈局都係掠你成副身家啦，唔通掠你嗰1%、2%、10%咩？係嘛？所以大家好咁樣諗下啲嘢咯。同埋都唔好神化 cold wallet 啦，唔一定話全部都要用 cold wallet 啦，你可以用下 hot wallet 㗎。就唔好因為有 cold wallet 嘅存在而徹底去矮化 hot wallet 嗰個安全性。有時一啲 hot wallet open source 歷史好悠久嘅，
例如話啲即係 Bitcoin 一啲啊、Electrum 呢一啲 wallet 啊，都甚至 Ethereum MetaMask 咁樣啦，係啦，咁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嘅資源去改善自己嗰個應用啦，不斷提升嗰個安全嘅措施啦，同埋佢哋本身個技術含量啦，所以佢哋呢種hot wallet 就唔一定係差嘅。我覺得都要修正下大家呢個少少嘅觀念啦。Hardware wallet 係好，但係同 hot wallet 嗰個分別係咪認真蚊比同牛比咧？我覺得未至於嘅，係啦。咁每樣用下，咁係一個新手，我覺得係值得去嘗試嘅方法咯。